中山嘅發展商真係癲晒，7000零蚊帶埋精裝修就線咗啦，加萬蚊就送埋停車位俾你喎，而且仲係產權車位。大家好，我係知喺兵哥，兵哥今日嚟到中山神灣以洋繁花里嘅。咁咧，大家知道香港城就叫繁花里，但係咧今日又搞活動喎，首期最低2萬蚊，月供最低2500，加萬蚊送埋停車位喎。咁買個2房月供2500，買個3房月供2800，買個大3房月供3300，買個4房月供只需要4000蚊就得啦。跟住兵哥一齊去了解下。首先嚟到我哋嘅119最靚呢個洋房間，仲係我哋嘅單邊位嘅。咁入門口呢，我哋可以望到我哋呢個玄關啊，又可以做鞋櫃位。好多人中意風水角度嚟睇樓呢，都會知道有個玄關呢非常之靚嘅。咁入咗嚟呢，我哋可以望到我哋廚房嘅。呢個廚房呢，我哋交樓標準呢係有嘅。除咗啲âm煲鑊頭冇呢，其他冚唪唥都有。方太嘅都係比較大嘅牌子。咁你可以睇到嘅呢一邊呢，而家做個西廚。咁咧呢個門咧係最新型嘅 LTK， 咁咧我哋後期我哋交樓咧係一埲牆嘅，但係咧你都可以改成差唔多嘅。咁睇翻我哋個南北通嘅客廳，呢邊係我哋嘅南邊，呢邊係我哋個北邊。咁我哋嘅北邊嘅客廳咧係有4米嘅開間嘅。嗱，我哋嘅客廳咧係直望我哋嘅別墅區同埋我哋個游泳池嘅。嗱，咁我哋睇到前方嗰啲4期咧係而家起緊嘅，但係我哋賣嘅咧就係我哋睇呢一棟。係整現樓噶啦，因為我哋係帶精裝修，而家仲差精裝修部分未有整好嘅。咁我哋另外一邊咧個飯廳呢度咧係3.35米嘅，就會比個客廳咧會細翻少少。呢邊咧有個商戶陽台，商戶陽台呢度咧可以做一個洗衣櫃嗰度嘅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。嗱，上面咧係天然氣啊，咁呢邊咧可以晾衫啊，就唔會影響我哋個另外一個陽台嘅景觀面啊。跟住兵哥入我哋嘅休息區。休息區首先咧，我哋左邊咧係我哋嘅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咧做咗乾濕分離，再做咗洗手台分開嘅。呢啲咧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嗱，呢裏邊嘅空間都係好大嘅。嗱，空間非常之靚。嗱，跟住兵哥睇我哋第一個房間，呢個咧係2個兒童房，但係咧我哋打開咗。嗱，打開咗之後咧，其實呢個係以辦公嗰個設計，但係咧如果你屋企細路仔多，呢邊可以後期整一張床咧。可能設計會更加靚。嗱，呢個位置我哋可以望到嘅就係成個飄台嘅位置，哇，真係贈送嘅。加埋攝影師嗰個位置咧，都可以擺一張床。所以講如果細路仔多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做一個兩邊床，中間細路仔玩嘅。咁睇下我哋個第3個房間。嗱，呢第3個房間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個光景嘅，景觀面咧就非常之靚，擺1.8米嘅大床，再做埋衣櫃。咁睇翻我哋主人房。嗱，主人房呢度咧，嗱一入嚟。都係個洗手間咧，其實係對住個床嘅，但係咧你衣櫃咁做咧就會比較靚啲。攝影師入我哋個洗手間睇下，呢隻咧首期都係最低可以做到2萬，月供4000蚊就帶埋精裝修啦。嗱，個景觀面，哇！如果高樓層直接望到我哋個光景嘅。我哋而家嚟到107平方嘅3房2廳2衛，如果119啊會大翻少少，咁呢隻咧就會縮細版。入門口有個鞋櫃位2米嘅，咁咧我哋都係做翻南北通透，而且都係雙陽台。咁呢個總價咧會平翻15到20萬，月供大概係3300蚊左右。咁首先睇下我哋個南面嘅陽台，南面陽台係可以直接望我哋個光景嘅。攝影師睇下 ，OK， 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啊。可以擺個大嘅雙開門冰箱位嘅。嗱，空間咧係非常之 OK， 呢啲咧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，睇到即所得啊！包括我哋嘅推拉門，再睇下我哋個北邊，呢個開間咧會比啱先細40公分啊！我哋再睇下嗱，樓下低樓層望我哋嘅游泳池啊，望我哋嘅別墅區啊，再入嚟睇我哋嘅休息區，首期2皮。呢個洗手間咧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，同埋洗手台同埋裏邊分開嘅。嗱，再入嚟咧睇翻我哋嘅第一個房間先。第
第一個房間擺1.8米嘅大床，再睇翻我哋嘅光景，睇翻我哋個第二個房間嗱，呢第二個房間佢個飄台咧就喺裏邊啦，咁我哋就贈送咗大概係2.5個方，擺1.8米嘅大床。呢個主人房就大好多，望光景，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嗱，總價80萬出頭嘅。OK， 咁我哋再睇我哋個99平方嘅，而家嚟到我哋個100平方嘅3房2廳2衛嘅，咁呢一隻咧就景觀面會靚啲。嗱，入門口咧鞋櫃位都係1.5米左右，直接我哋先出嚟我哋陽台睇下先。其實啱啲嘅南北通咧有少少遮擋，就因為南面嘅陽台咧睇到呢邊嘅少少嘅牆啊，但係咧我哋呢個100平方嘅咧一望無際，一片光景嘅。嗱，陽台呢個特別嘅之處咧係非常之大，加埋攝影師後邊咧可以有一個大大嘅位置，可以俾你做一個洗衣櫃呢啲係非常之 OK 嘅。跟住邊個入嚟睇下嗱，哇！呢啲客廳我哋睇到嘅咧即係交樓，即係所得嘅。包括我哋個廚房咧，空間都非常之大，仲有個窗戶嘅，我哋可以望到擺雙開門冰箱位。大部分嘅房咧，大3房咧，好少擺到雙開門嘅。咁我哋呢隻咧係冇問題。入嚟之後咧，我哋嘅右手邊咧係我哋洗手間。呢一隻戶型咧就唔做嗰個洗手台喺出邊啦但係佢嘅空間 OK。我哋睇下我哋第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係我哋嘅兒童房，但係咧擺1.8米嘅床係冇問題嘅。嗱，睇翻我哋第二個房間，第二個房間景觀門就比較靚啲啦。包括呢個飄窗位送咗2.5個方，直接望光景，擺1.8米嘅大床，再做個衣櫃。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入嚟嗱，呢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咧就非常之大氣啦。哇，真係正！呢啲全係我哋嘅交樓標準，而且咧唔對住個床。嗱，呢隻幾錢咧？75萬左右就可以買到呢個大3房。嗱，再睇翻我哋嘅89平方，最平咧就有68萬到72萬之間就可以攞低噶啦。但係嗰隻咧有少少區別，就係少一個洗手間。其實戶型咧同呢隻100平方係冇好大區別嘅，但係比呢邊咧平翻大概係6萬蚊左右。嗱，入嚟都係1.5米嘅鞋櫃位。其實呢個景觀面咧同啱先嘅100平方咧係一模一樣嘅，都係睇光景，大陽台嘅。佢個客廳咧係少咗大概20厘米嘅，唔會少好多嘅。嗱，跟住兵哥再睇翻我哋裏邊呢度咧個餐廳位非常之大，足夠嘅。咁咧呢一隻89平方咧，佢唔會細好多喎，佢都可以擺張雙開門嘅冰箱位，包埋呢啲咧都係我哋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包括啲洗手台有個大窗戶，係非常之光猛嘅。咁入嚟之後咧，我哋嘅洗手間咧係一隻嘅，乾濕分離，睇到即所得。咁我哋嘅第一個房間嗱，呢一隻1.8米嘅床冇問題，呢個係兒童房。再睇下我哋第二個房間，第二個房間景觀面就非常之靚啦，一線光景。咁樓層咧5樓以上可以睇到光景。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呢個主人房冇做洗手間，所以個空間好大。嗱，飄台位送咗2.3個方左右。跟住邊個再睇我哋個細面積2房嘅，最後嚟到76平方嘅2房嘅。咁呢隻戶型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嘅就係入門口咧有個1.5米嘅鞋櫃位嘅，直望咧我哋係朝南向嘅，係睇我哋個學校同埋睇我哋個山景嘅。咁我哋樓下咧係我哋個別墅區，嗱，景觀面咧係非常之好嘅。我哋望到前面係1期，同埋而家起緊嘅咧係我哋嘅4期。咁我哋而家賣緊76呢隻咧係我哋嘅現樓嚟嘅，所以係非常之 OK 嘅。嗱，咁我哋可以望到就係成個客廳係非常之光猛。咁我哋而家燈係比較細嘅，係交樓標準。我哋而家睇到呢套咧就係我哋個收樓標準啦。嗱，我哋啲廚房3件套咧就係方太嘅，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嘅。呢度可以擺個雙開門嘅冰箱位。跟住兵哥入嚟再睇下，呢隻月供咧大概係2500蚊，首期最低可以做到2萬蚊。呢隻我哋嘅大客房，嗱，呢隻客房擺1.8米嘅大床，一啲問題都冇。再整個大衣櫃。咁咧呢隻係一個洗手間嚟嘅。嗱，呢個戶型咧只有一個洗手間，但係咧洗手間空間係非常之大。咁我哋睇下第二個房間，嗱，呢個房間，哇，都係朝南向嘅，都係望別墅嘅。
OK，我哋今日睇到咁多隻戶型同埋遠洋有乜區別咧？因為遠洋咧之前係賣緊我哋個期房嚟嘅，因為期房咧好多人會擔心，咁而家我哋大部分都係現房嘅，我哋個57棟啊、55棟啊呢啲啊，有啲咧係明年年底交樓，但係我哋睇個細面積咧係現樓嚟嘅。咁如果睇翻呢個小區度嚟講，大家好多人會諗呢個位置會唔會好偏啊？大家睇翻我哋之前嗰啲客戶，咁我哋前面咧2-3千戶嘅業主選擇，佢哋會唔會覺得偏咧？梗係唔會偏嘅，因為睇下我哋個收樓之後咧，入住率咧係可以達到50%到60%嘅。其實呢個入住率嚟講咧，係算係新樓盤係比較高噶啦。咁加埋咧，我哋慢慢個配套啊、學校啊、商超啊，同埋你慢慢會完善嘅。再加埋咧，我哋去個鎮中心咧。其實咧飲茶啊、肯德基啊、同埋我哋個大市場啊，都係10分鐘之內啊。不過而家我哋翻到廣州大橋口岸咧，只需要32分鐘。咁我哋一直都有翻我哋香港太子前灣嘅車，從早上到晏晝啊，包括從香港過嚟嘅車，所以講生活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大家睇到呢個片，就想揾翻平啲嘅房啊，記得可揾翻兵哥啦，兵哥一定俾個驚喜你。呢期咧係咁先啦，拜拜。